喂，大家好，又係我乜少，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乜少英力。咁上一集咧就講咗呢個職場嘅小貼士啦，喺英國打滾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咧，都唔講得係啲咩專家，包括一啲稅務驚嚇經歷嘅分享啦，work from home 嘅時候同同事之間交流嘅建議啦，同埋邀佢開會嘅時候咧一啲小嘅鏡頭禮儀啊，咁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嘅啫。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咧，而家再講埋下半部嘅，我哋今馬上去片。咁第一樣要講講就係呢個入職嘅時候咧，就最好都 check 自己嗰個稅務方面個安排。咁點解咁講咧？因為我自己就即係瀨咗一次嘢，都轉咗工啦，咁啊變成咧啲稅務方面咧，啲公司如果小心嘅話咧，即係如果佢知道你係可能香港人，知道你係其實係移民嚟嘅等等，會好啲。如果咁啱 HR 其實公司太大，佢又唔係好記得你係邊個，就見到你係呢個名 whatever reason 咁樣漏咗有啲嘢，咁啊變成咧就搞到好似我咁啦。第一次出糧咧轉咗工之後，點解明明做滿咗個月噶啦，即係都唔計上個月零頭得2個禮拜咁樣，今個月滿噶咯，點解少咗節嘅？咁啊好擔心唔知咩事，咁啊又見到睇張糧單，喂，點解交稅扣咗一大橛嘅？唔通係我舊年報咗啲稅要交，然之後就喺我個稅嗰度扣？因為其實我同我個 accountant 咧就傾過，咁佢都開頭係懷疑有啲咁樣嘅安排，就係喺你個稅嗰度扣。咁但係應該 suppose 咧就係咧你都要通知公司咧先至會出現呢啲情況，就 instead 就係佢即係自動波出現晒咁樣。咁所以跟住我又問我 accountant 啦，問 HR 啦，又 send email 去 HMRC 等等。咁佢哋自己後邊亦都即係可能有啲互動上面有啲傾過啦。咁最後得出嚟嘅結論咧，原來係我公司唔知道我 entitle 呢個 tax code，咁就畫面見到呢個咧就係 1257L 啦。咁簡單講就係即係12,570磅嘅一個人免稅額噶。咁其實你個 tax code 如果本身即係有報到呢個嘅話咧，咁你就會變成即係一路累進嗰隻玩法啦。然之後過咗5萬磅一年之後，佢先會去到即係40% 嗰隻 tier 啦等等。咁啊其實就會變成你可以即係扣到呢個人嘅免稅額啦。咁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咧，就當你係一個外來人，唔係一個本地嘅 tax resident 本身可以 entitle 到嘅一個 benefit 啦。咁啊變成咧，其實一扣咧就扣你外國人錢咧就好金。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報翻之後咧，咁啊即係公司幫我搞咗啦。咁然之後喺下個月咧，亦都即係褪得翻佢收多咗嗰個錢俾我咧，咁就安心翻晒。咁但係即係好記得要提一提大家就係記得第一次出糧之前咧，甚至乎記得同 HR 講定，喂，我要報1257L，因為其實我係 BNO Visa， 我 entitle for 呢樣嘢嘅等等，咁啊搞清楚就唔使即係來回收咗之後又唔知佢幾時回得翻俾你咁麻煩啦。咁啊另外咧都講一講咧，因為 work from home 嘅機會就太多啦而家。以前咧喺香港就啱啱爆發肺炎啦，即係甚至乎2019年我哋好多機會喺屋企做嘢啦。嗰陣時咧啲同事已經識晒嘅，咁啊即係好少話即係網上再交流，反而就係有機會翻到公司一齊食飯，大家都好 friend。咁但係而家我識嗰啲同事咧，全部都係新嘅，我都唔識佢嘅本身，咁變成咧即係好生疏啊。咁其實咧 work from home 嘅時候咧，就同事之間嘅交流咧就變得好緊要。我自己就覺得即係我亦都觀察到公司嘅文化出現咗係咁樣啦。因為其實佢哋就係一 COVID 已經就即刻係所有嘢 remote 晒啦。咁甚至乎其實 COVID 之前佢哋亦都已經有部分嘅好準備咗。我自己做過相關嘅 technology， 我就知道啦。我買嗰啲類似嘅嘢，咁啊變成咧其實係存在咗好多年，只不過 COVID 咧就發酵咗，就變成咧大家都用咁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哋咧已經存在咗呢啲配套去俾佢哋咧。就去同事之間去溝通咧，佢哋開會等等所有嘢咧 follow 啲 rules follow 得好好之餘咧，咁我觀察到佢哋嗰個 culture 咧就會係咧自己身為新同事啊，因為我都俾人打過招呼，咁所以我記得我自己實際去打啲招呼就係身為新同事咧就主動去揾人打招呼。咁其實咧譬如話你一 join 頭嗰1個禮拜都未有啲咩新嘢做咁樣，咁啊去撩下大家啲 calendar，睇下邊個有窿嘅，就首先睇下自己棵樹上面有邊個，附近有邊個啦咁樣，咁然之後棵樹附近嗰啲人都即係大概識一識，咁變成問下人哋send 個 message 你點啊咁樣。可唔可以即係 schedule 去傾一傾啊咁樣，咁啊同啲同事去傾一傾偈，咁啊不論佢可能係10分鐘都好咧，其實即係介紹下自己啦，得人哋記得你啦，同埋了解下呢個同事咧本身做緊啲咩職能，咁之後揾人咧就容易啲。因為呢啲嘢咧以前咧就會係有個 team leader 喺第一日你翻工嘅時候咧就帶你周圍行個圈，咁啊會發生啦。咁而家咧冇得行一個圈啦，咁啊自己就上網去揾一啲你自己 target 到相關嘅人咧去傾幾句咧，其實就即係非常之有幫助。亦都咁講就係咧間唔中翻公司見到佢哋咧，嗰個感覺咧係更加親切，亦都係更加好傾，就唔係話即係我無事不登三寶殿，我有嘢先揾人嘅時候咧，咁即係當然記得你啦。咁但係即係見面嘅時候傾閒偈咧，就記得你，你喺香港嚟嘅，喂，其實我老婆都係喺香港住咗好多年嘅，真啦。好多人會即係去揾翻一啲好 related 嘅 topics 去同你傾偈咧，其實就即係更加多嘢傾。喂，你有冇去過邊度嗰度啊？嗰啲咁樣，咁咧呢啲嘢咧就會令到大家即係更加融入嗰個生活啦，令到咧喺 work from home 嘅時間咧就唔會覺得咧同大家個距離咧更加疏遠啊。
咁最後咧就講一講咧其他溝通上面嘅細節啦。首先就開會咧，因為 work from home 都經常係 remote 開啦，咁啊變成咧鏡頭方面咧自己覺得個禮儀咧可以做好少少嘅，冇人講過話呢啲係規矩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嘅啫。咁就譬如話盡量可以開到鏡頭啦。咁譬如話如果女士嘅需要化妝嘅梳好個頭咁呢啲盡量做好啲啦，令到自己 show up 嘅時候個 appearance 係即係 professional。咁當然亦都唔需要話即係着晒西裝，都冇人咁樣做。咁但係起碼即係你整齊嘅，咁然之後即係個人精精神神嘅，開住個鏡頭，咁啊變成咧大家去互相見到大家咧，咁係整體上面嘅感覺咧係更加融合。咁亦都咁講就係咧，如果當有人去 present 一啲內容嘅時候咧，佢 take over 咗去 screen share 啦，咁為咗慳翻啲 bandwidth 又好乜都好咧，其實亦都可以喺嗰啲時候咧熄咗個鏡頭，除咗 mute 咗個咪之外，就費事屋企有雜聲啦，突然間我啲細路會出聲啦。咁另外咧就慳翻啲 bandwidth 啦，慳翻個頻寬咧，就令到你嗰個 presenter 會更加順暢個畫面。咁呢樣嘢咧，即係大家都可以注意一下。咁第三就係咧，其實咧人哋講緊嘢，咁可能你都即係10幾人開一個會又好，或者甚至乎可能幾百人都有可能啦。問嘢之前你都好少話即係即刻撳着個咪嚇 unmute 翻去，然之後即刻講嘢，咁樣有少少冇禮貌嘅。咁通常而家啲 apps Zoom 又好或者 Teams 等等都好咧，都有舉手功能，咁啊先撳着咗佢。人哋 aware 得到嘅話咧，就即係都會俾翻講完佢嗰段嘢啦，跟住有個空間就問你，喂，你係咪有嘢問啊？咁呢一啲咧就會係一啲即係基本禮儀。咁但係亦都見過就係咧可以舉咗手好耐，但係嗰個 speaker 係唔 aware 咧，都有咁嘅情況。咁如果係咁嘅話，就可能喺個 team chat 裏邊即係就係 send 出嚟嘅問題咧，咁就即係好過就係話你即刻 unmute 咗佢，然之後打斷咗人哋咁樣嘅。咁而另外一啲溝通嘅細節咧就係咧，其實如果想打開話題，不論頭先講嗰個間中嘅 catch up 都好啦，同你新同事去自我介紹都好啦，或者甚至乎去飲嘢都好。咁其實咧，我之後咧有一集咧，我會講多少少呢方面嘅內容，因為都幾多嘢可以講。咁但係如果簡單講咧，就係咧，你先準備一下你自己今次去呢個場合，或者你陣間開呢個會，你有啲咩想講？咁譬如我去飲嘢，咁我會即係講下近排我做 project 有啲咩唔係好順暢嘅嘢啦，咁樣有少少準備。咁變成咧，其實咧好多時啲同事咧見到你係即係新人，尤其是啱啱嚟到 UK 嘅話咧，佢哋實會問你呢一句 How do you find it？ 或者 How are you settling in？ 然之後你冇準備咧，你就會突然間咁樣。咁你完一輪之後咧，都可能會答到。但係如果譬如話你預先準備咗先嘅話咧，咁你答得起嚟順暢咧，咁你個個人咧都係會講翻同一件事，人哋會俾到啲意見，你工作上面亦都係有幫助嘅。好啦，咁今集咧又講到嚟呢度啦，希望咧大家中意我呢個新嘅模式咧，同埋今集嘅內容。咁請大家記得點讚、留言同埋訂閱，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